李克強喪事，中共下令四不，後面可能仲有更大事情發生。北京香山論壇，中俄親密如兄弟。李克強去世真相，北京便衣武警遍地。習近平召開閉門金融會議，何立峰取代劉鶴成為中財辦主任，引起關注。東南亞華人上街抗議，中共活摘合法化。乾淨世界同 YouTube 嘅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係香港時間10月31號禮拜二，歡迎收睇粵覽新聞，我係黃曉翔。喺今日嘅節目開始之前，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款近期備受好評嘅食療補充品——三高代謝寶。我知道大家每日都好忙碌，但係我哋真係不能夠忽視健康。而家三高問題越嚟越常見，好多都係因為代謝失調造成㗎。而三高代謝寶正係為高血糖、高血脂、高血壓患者而特別設計嘅食療補充品。佢融合咗多種天然成分，效果超乎想象。想深入了解，可以點擊下方連結或者致電北美熱線電話。希望三高代謝寶能夠成為你健康路上嘅好伙伴。中共前總理李克強突然去世，為中南海帶嚟意外衝擊。當局強力維穩管控言論，同時傳出消息話，中共中央針對治喪事宜指示咗四不原則。自由時報10月30號引述網傳消息指，中共中央要求：第一，喪事從簡，唔開放追悼；第二，遺體喺11月2號喺北京火化；第三，唔邀請北京以外嘅中共黨員幹部參加喪事活動；第四，唔邀請各國駐華使節，唔安排外國人士參加。咁被認為係當局防範民間不滿情緒爆發嘅舉措。目前有關李克強死因嘅傳言四起。中國一位接近軍方嘅消息人士日前向大紀元透露，李克強嘅去世非常突然，就算係中南海亦好震驚。習近平並唔想咁快公布消息，中共亦一向擅長保密，但黨內反習派想立刻公開。呢位消息人士話，佢哋根本就唔害怕公布李克強嘅消息，消息係衝破咗習近平嘅意願，經自傳出去。李克強突然去世，仲令人聯想到1976年嘅亂象。1976年喺毛澤東、周恩來同朱德等中共多個巨頭相繼死去之前，中國曾經出現特殊天象。吉林省曾經落過特大規模嘅隕石雨，方圓500平方公里範圍內，總共收集到隕石標本138塊，碎塊3000幾塊，總重量2616公斤，其中1號隕石重1770公斤。據稱，隕石雨降落嘅時候，鋪天蓋地呼號之聲，幾百里以外都能夠聽到。隕石降落嘅巨響同震波，震碎咗住宅嘅玻璃窗。據郭金榮喺走進毛澤東的最後歲月中記述，毛澤東聽到吉林天降隕石嘅消息之後，呆滯咗好長時間，然後對貼身服務員孟錦雲話：歷史上嘅好多大人物喺去世之前，都會有天降隕石作為預兆。毛澤東提到，中國對天人感應學說話，人間有乜嘢大變化，大自然就會有所表示，俾人們預報一下，吉有吉兆，凶有凶兆。咁啱，今年中國亦出現多個罕見天象，例如1月24號，煙台落雪伴隨電閃雷鳴；正月冬雷以及雷打雪都被認為係凶兆。3月27號同6月13號，北京兩度出現超量火流星墜落，可能係隕石，被認為係社會動盪嘅先兆。5月23號，中國多地出現金星伴月，被認為代表冰災或人主死亡。因此，網民就李克強一事拓展議論話，中共接下嚟可能仲有大事發生。
第10屆北京香山國防論壇30號上晝開幕，中共中央軍委副主席張又俠同俄羅斯防長紹伊古問候擁抱，並肩步入會場。張又俠話：北京將會尋求加強中俄兩軍之間嘅戰略合作同協調。對此，台灣開南大學國家研究中心主任陳文甲30號接受希望之聲採訪時表示，當前嘅中俄關係係因為利益而結合，佢哋共同嘅敵人係美國。佢話第一個特質，中俄唔係正式嘅盟友，佢哋雖然係一個密切嘅戰略夥伴，但係卻唔係軍事同盟。第二個特質，佢哋嘅共同嘅敵人係美國，共同目標都係要去削弱美國嘅實力同影響力，去壓制美國為首嘅自由國家對佢哋嘅圍堵。另外，陳文甲認為俄烏戰爭之後，兩國之間嘅利益關係更加密切。佢表示，第3點就係各取所需。俄烏戰爭之後，俄羅斯更需要中國嘅資助，包括中共可以調動北韓嘅盟友關係嚟幫助俄羅斯。中國亦希望喺俄羅斯嗰邊得到能源同比較平嘅糧食來源。因此睇起嚟，佢哋之間其實只有小人喻於利，係彼此嘅利益而結合。香山論壇共有90個國家嘅軍事同外交官員出席，中俄軍方高級官員喺論壇上指責美國喺亞洲同其他地區製造動盪。法新社報道，中國拒絕譴責俄羅斯對烏克蘭嘅入侵，自稱保持中立，同時向莫斯科提供重要嘅外交同財政援助。普京呢個月對北京進行咗為期2日嘅訪問，咁係佢自2022年2月入侵烏克蘭以嚟首次訪問一個世界大國。中共前總理李克強嘅遺體已經喺27號晚運抵北京，停放喺北京301醫院，即係中國人民解放軍總醫院。目前北京氣氛空前緊張，處於半戒嚴狀態。中共官方話李克強死於心臟病突發，但外界普遍質疑呢種講法。李克強喺安徽合肥嘅故居被花海包圍，喺網上只睇到李克強嘅母校北京大學有人獻花同卡片進行悼念。有消息人士喺29號話，北京而家基本上處於半戒嚴狀態，河北周邊有大批武警被調往北京，當局以霧霾為由唔允許民眾出門，特別係北京高校已經發出通知，要求學生取消所有活動，唔俾離開學校。周邊河北、天津嘅高校亦發出咗唔允許離開學校嘅通知。消息人士仲透露，北京老百姓私下討論李克強嘅死亡原因，都懷疑係遭到暗殺，但係冇人敢公開講。對此，原中國人民公安大學法律系資深法學專家趙遠明對李克強嘅死亡亦表示咗懷疑，但係冇證據討回公道。佢話冇聽講過李克強有心臟病，突然話係游水之後，還是係游水嘅時候，心臟病呢種詳細情況講唔通。李克強突然去世嘅真相，而家已經成為輿論關注嘅焦點。李克強被送去中醫院搶救，而唔係送去搶救心梗成功率高達96%嘅上海中山醫院，令人匪夷所思。網絡上嘅質疑聲不斷，再加上各地民眾自發嘅悼念，呢啲都令中共害怕。趙遠明表示，中共對一位已經去世嘅前總理咁害怕，可以睇得出中共嘅外強中乾可能做咗乜嘢見唔得人嘅事。佢話李克強已經係失勢嘅一個政治人物，而且佢失勢多年，在位嘅時候亦係有位無權，掌權嘅都係習近平。最後趙遠明表示，從此團派消失咗，咁可能係中共想睇到嘅結果。佢話以後團派就冇咗師長，李克強係團派嘅代表，整個團派失勢啦，團派唔得啦，李克強係團派嘅頭，整個團派佢係最高。
中共高層30同31號兩日召開閉門全國金融工作會議，外界認為中國經濟持續下滑，中共要加強控制金融業。另外，中共國務院副總理何立峰取代劉鶴成為中財辦主任受到關注。分析認為，中共內部好可能又出現鬥爭。據彭博社報道，習近平召集嘅閉門會議將進一步加強對中國金融業嘅控制，將重點討論如何解決金融風險，包括房地產危機同不斷攀升嘅地方政府融資平台債務。目前銀行業嘅利潤率創歷史新低，中共為咗防止經濟低迷同房地產行業嘅問題進一步蔓延到銀行業。此外，29號何立峰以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員、中共中央財經委員會辦公室主任嘅身份喺北京會見法國總統嘅外交政策顧問伯納，意味住何立峰已經接替劉鶴擔任中央財經委員會辦公室主任。同時，財政部網站顯示，財政部副部長廖文自今年10月起不再擔任中央財經委員會辦公室副主任。廖文被認為係劉鶴嘅副手，劉鶴喺出任中財辦主任之後，將廖文提拔為副主任。對此，悉尼科技大學中國問題專家馮崇義副教授喺30號接受希望之聲採訪時表示，何立峰冇影響力，但係更聽話，符合習近平嘅想法。佢話而家何立峰更加年輕，更加聽話。何立峰係習近平從福建帶過嚟嘅，係佢嘅親信。劉鶴嘅影響力更大，有一定嘅獨立性，唔似何立峰咁聽話。劉鶴老啦。全國金融工作會議自1997年亞洲金融危機爆發之後首次推出，至今總共召開過5次，係金融領域最高規格嘅政策部署會議。獨立時評人蔡慎坤對大紀元話，召開全國金融工作會議，總體目標備受關注。目前實體經濟或虛擬市場都越嚟越虛弱，股票市場、債券市場、外匯市場動盪不安，財政收支嚴重失衡。咁係習近平第3個任期無法回避同拖延嘅問題。中共當局正千方百計想扭轉中國嘅經濟狀況。蔡慎坤表示，根據國家統計局公開嘅數據，截至2023年第一季度，總債務係345萬億元人民幣。蔡慎坤認為，咁只係公開嘅債務數據，而一個國家嘅債務，除咗實體經濟嘅全部債務，仲包括地方政府嘅隱性債務。另外，習近平喺24號喺國務院副總理何立峰等官員陪同下，視察中共央行以及國家外匯管理局。蔡慎坤表示，咁係習近平主政11年嚟首次視察國務院核心金融部門。接下嚟嘅任務係如何化解巨額債務危機，防範財政金融風險，堵住資金外流。習近平正在傳達一個信息，全黨從佢開始都要關注金融風險。嚟自新加坡等國嘅華人10月27號到29號齊聚馬來西亞新山哈哈集市嘅水樂園，舉行反活摘器官活動，呼籲社會一齊制止中共反人類罪行，保護中國百姓嘅生命。幾個鐘頭之內就有112位民眾簽名，表示中共太邪惡，支持反活摘。呢個活動係針對中共10月21號申請通過嘅人體器官捐獻同移植條例修訂草案。外界分析認為，咁表明中共想以一種合法形式將活摘器官按需要殺人合法化。主持人向民眾介紹，活摘器官咁樣嘅事情就喺當今嘅中共嘅監獄同醫院中不斷咁發生，惡警同醫院勾結，活體器官一個可以賣幾十萬，中國人就咁樣活活咁被殺害。活動現場，一位華裔基督徒話，活摘別人器官去賣錢，令人諗到《聊齋故事》中活摘書生心臟嘅妖怪。呢種反天理嘅強盜行為，
針對嘅係全人類，人人都應該企出嚟制止。一位來自大陸嘅遊客話：喺大陸，中小學生都要被抽血化驗，可能係作為活摘資源庫備用。呢個社會令我哋感到壓力同不安。好多中國人都知道江西志願中學胡鑫宇被活摘嘅事，因此對孩子嘅安全比較擔心。另外，一位南韓籍嘅醫生話，中共而家同台灣、日本同南韓有活摘嘅信息交流同互助。佢不單只要摘中國人嘅器官，仲要將魔爪伸向國際社會。今日你同我唔出嚟反對，明日人人都會係胡鑫宇。對中共日前通過嘅人體器官修訂草案，資深政論評論員唐正遠向看中國分析話，中共修訂草案等於係用法律嘅形式將相關嘅一啲漏洞一一咁掩蓋修補起嚟，令外界更加難以去追查按需要殺人活摘器官嘅黑幕。近年中國年輕人莫名其妙咁失蹤事件頻發，都同呢啲有密切關係。另外，前北京律師賴建平認為，呢個條例嘅通過會令活摘器官移植以合法名義進行。佢曾經對新唐人表示，比如話官僚、大官同大富豪咁樣，呢啲人一旦遇到咗有器官移植嘅需要同要求，但係好可能揾唔到器官源，揾唔到器官源點辦呢？佢就可以採取一種通過秘密嘅方式獲得公體。佢即使係活摘，即使係做出任何傷天害理、違法犯罪嘅行為，咁樣亦可以喺條例掩蓋之下得以悄然進行。呢一節嘅新聞報道完畢。如果你喜歡我哋嘅節目，請點讚、訂閱同分享，咁亦係對我哋好大嘅支持。多謝收睇，我哋下次再見。